搖啊，搖得㗎。搖咩啊？搖呢個燈。一齊啊！一齊好。要做咩啊？搖嘢要做咩？拜啊拜咯！嚟一齊啊！一齊啊！一齊啊！到你啦！到你啦！快啲啦！快啲！OK。啊，好多啦！哇！有個人帶住個碌同佢鞠躬啊！哇！佢可以摸。係啊，你講得正就可以摸佢㗎啦。我有啲驚。嚇！我哋要過馬路，要慢慢。個碌頭驚嘅，真係慢慢。咁佢哋就唔驚。而家可以以後就可以食嘢。我可以同佢哋鞠個躬。係可以啊！你睇人哋啲細路仔全部都唔驚得你一個驚。呢個關嘅啦。哇！你睇樓梯嗰邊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ありがとう。ありがとう。可以㗎，唔會嘅，睇你撞嘅，睇你係。ありがとう。哎呀，要有餅先鞠躬啊！我哋買餅，四圍都有餅買㗎。哇！點解唔俾我啊？即係慘我哋冇攞。我哋買咪有咯。係咁㗎，我記得係咁。得啦，得㗎。係。你摸下啦，快啲。唔係你想象中咁惡啊！驚唔驚啊？而家覺得都驚。超級唔驚咯，冇所謂嘅，出入都得嘅。呢個就係一個公園，你中意點行？喂，亂咁行嘅啫，你中意行去邊都得㗎啦，而家。唔可以入。一個大公園嚟㗎嘛。我哋快啲買餅先啦，有啲開心又有啲驚。你請我哋食咩？或者買餅啦，睇下邊度有餅賣啦。有啲可能有機啊，嗰啲咧已經有餅㗎。咩叫有機？嗰啲售賣機啊，前面有餅賣，我知道，嗰度就係買餅㗎。哇！你真係超驚喎，你個樣好，好似好想我你個樣好緊張。佢góp埋啊，係咯。好，你試下同啲落鞠躬啦。內有嘢。而家嚟啊！但冇乜見到人賣嘅啦。有嘅，你行下就見到㗎啦。而家揾都冇乜人買嘢。好嘅。
記得好易見到嘅。係啊，我見到嗰啲鹿好似係佢哋啲地方，咁我又驚佢哋撞到，所以我頭先有隻鹿都搬咗我。哇！影得超級靚。哦，好想有拍嘅。係啊，哇！佢咬我，唔會咬你㗎，唔會咬你㗎，鞠躬，係啦，我啦，佢咬鞠躬，我，你哋太笑我啦，睇太少佢啊，咬我，係啊，佢唔係咬你嘅，我過嚟唔使驚，嗱我嘅身入，得啦。好，我等你，你過嚟。OK，你過嗰邊先，我引開佢哋。Come on，我救你。等下先。你幫我揸住一棍啊！你俾塊餅我救佢啊！你俾塊餅我救佢，你幫我揸住一棍。你過嚟。快走啊！係叫你俾嘢食啫，係叫你俾嘢食。嗱，你要救佢就要攞啲嘢俾佢，我都好驚。我俾我餵佢哋，點解？你啲新嘢餵唔到。佢咬我，咬到邊度啊？唔好捽眼，唔好捽眼，唔好捽眼。咬到邊度啊？咬到邊度啊？咬邊度啊？俾半塊啦，俾半塊啦，俾半塊啦。嗱，我有冇救你先？我有冇救你先？因為我擋住冇咗，我行埋佢，佢咪又喺度追住我。嗱，你幫我揸咗一個，俾塊俾我，睇嘢，睇嘢。你多啲去食啦，好快。你揸住，我唔你揸半塊先。你喺後面唔下㗎，你喺後，你喺後面。我俾啊！你過嚟，你過嚟。你自己俾啦，你自己俾多塊。
繼續俾我。我見到佢攞出嚟咪打。哎呀，你兩個玩咩啊？好煩。再谷啊！咁乖，俾一塊佢食啦，好嘛你？你攞啦。你咁佢咁乖。我話一次你啊，你攞最後好啊，好啊。冇。我哋去嗰邊餵埋我嗰份嘅就走。你唔好分開咁多得唔得啊？我唔好一半呀，我分開一半呀。分開一半。呢度啊，嗰邊啦，嗰邊啦，跟住睇下啲 souvenir 就行。咩啊？講嘢，你講嘢。我呢個頭鹿仔頭得唔得呀？唔係太合意。好，嚟等我餵埋，你哋唔玩就俾我玩。哇！但係你唔好追住我哋喎。唔係啊，呢度唔同。嗰隻手係應該少少啲㗎啦。呢邊啲啊，頭有隻大隻。佢食咗張紙啊 ！Oh my god！哇，好多人圍住你啊！嗌死我喂！ 4隻，你唔好過嚟啊！哎呀！拍！你引佢，可能我袋咗啲碎啊！啊喺嗰邊。向前，係啦，可以隻手唔使咁攰嘅。影入去呢邊啊！你唔好咩啊？過嚟。隊向住我，向住我，唔知領咗去邊你？係啦，向住佢。
着翻件衫。好凍啊！買着翻件衫。Udah. Magic. Đấy. 咁多嘅？ Magic. Đấy. Có là 要行呢幾隻好衝。拉蘭咧？你仲係嘛？唔係，我都係啊！我費事嘅嘢嚟啊！係。我唔係過嚟，我唔係過嚟。好啦，最後一塊啦。喂，邊走啊？你話？嗰個喺度食緊草嗰個。遠嗰個？係。唔係，呢個都得。你都去。一人一半啦，同爸爸帶最後一張。佢唔係啊。乜你又唔俾咧？咁多嘢㗎。好啦，最後啦，好，冇晒。